手的一片是某某出生，媽媽給寶寶奉上這一生。頭一吻，開端之後或晴或暗，怎麼走就像連續劇也欠缺安穩，或者轉折佔太多遺忘。怎擁抱你，或者勇敢偏已斷氣。情人們一呼一吸，相愛到底，結局或同樣，仍想將你我這麼演得更理想。如能重修好一生，不要再想，在一刻誰亦要退下場，多得你在場，多得我在場，呼吸太無常。唔該晒你，子瑜，仲要你叫靚添。喂，冇嘢嘛？我諗住同你打招呼咋，冇嚇親你啊？冇啊，諗緊啲嘢啫嘛。你慢慢坐，我上翻去做嘢㗎啦。咁份三文治，我冇咩胃口啊，你食啊？真係離晒譜啊！做咩啊？出面有個男人好似喺度小便啊！唔係嘛，咁冇公德心，佢會唔會精神有問題㗎？係我哋點知喎？不過實 Q 㗎啦。你慢慢傾啊。哦。你喺度做咩啊？陳校長？子瑜，陳校長，你知唔知你喺度做緊乜嘢啊？小便咯。呢度公眾地方嚟㗎。咁咪點啫？嗰個陳校長啊，先頭喺 lift 度非禮晶晶啊！你阿爸咧話遲啲翻嚟啊，未有飯食住啊！嗱，我燉咗啲燕窩，你食咗先啦。哦。哦咩啫？食咗先啦。哦。乜鬼得㗎？係咪嫌我呢個老工人啊喺度煩住你嘈住你啫？唔係啊，妖姐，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！阿爸都當妖姐係長輩，我直頭當妖姐係嫲嫲添啦。唉，我激嬲嫲嫲咧，真係罪該萬死，我即刻飲晒佢啊！睇熱啊！好甜啊，甜到入心啊！你啊，把嘴啊甜啦，識講嘢到死。你啊真係好似你阿爸㗎，一翻到嚟咧就走入嚟書房，猛怪睇你醫學書啊咁樣。咁我哋係醫生啊嘛，病人條命仔喺我哋手上㗎。係啫，都冇理由啊，成日要捱36小時㗎嘛。你哋唔夠瞓啊，點可以睇好病人啊？妖姐啊，我知㗎，我知你肉赤我，知但係咁啊，幾廿年以嚟，醫院嘅規矩都係咁㗎啦，都冇得變㗎啦。幾廿年規矩又點啫？唔代表乜嘢㗎嘛？想收買人命咩？阿爸翻啦！法官翻嚟啦！阿姨姐，休息一陣啦，我食飯啊。我嘅唔該。阿爸，係點啊？阿爸，我有啲嘢想請教你啊。請教我定考我啊？咩都好啦。我想問你咧，如果一個病人有 disinhibition 嘅情況，咁會係啲咩原因造成嘅咧 disinhibition 咁就要由 frontal lobe 講起啦喎。frontal lobe 你知道啦，掌管咗人嘅控制能力。咁但係如果佢有血管瘤或者腫瘤嘅話，就 function 唔到咧，咁就壓制唔到衝動嘅時候，就會有一啲錯誤嘅決定。咁咪真係好似陳 uncle 咁？咩事啊？我自細就認識陳 uncle，我覺得佢為人唔係咁嘅，佢可能係前額葉受損，所以先會做出異常嘅行為。哎呀，我醒起啦，其實之前佢太太同我提起過，佢呢輪都脾氣好古怪嘅，少少事就發好大脾氣嘅。性情大變，咁咪更加似咯。
我同佢傾下啦，叫佢做個 body check 啦。咁多年老友，唔希望佢有事嘅。喺 frontal lobe 呢度有一個腫瘤，經化驗證實係一個良性嘅硬膜瘤，加上引發水腫壓住大腦，影響到陳校長佢嘅控制能力 function 唔到，所以就做出好多古怪嘅行為。今次全靠你夠細心，先至發現到陳校長呢個病。其實我都係做翻醫生應該做嘅嘢，係咧。我哋下一步應該點樣做啊？我諗首先要俾藥佢，幫佢收水腫，再同佢開刀切除腫瘤。唔知我今次可唔可以參與呢個手術咧？但係今次呢個手術，以你而家 level，只可以負責做 second 啫喎。其實每一次嘅手術都係學習嘅機會，或者陳uncle係我長輩，有得參與我已經好開心。我都想幫手啊！如果可以嘅，我都想參與。今次呢個手術，我打算交俾 Dr. John 負責。冇問題。我明白大家都好想參與，吸收經驗。只不過手術咧係講求團隊合作，向來咧都係由主刀決定邊個做副手嘅。所以今次呢一件事都係交翻俾阿 John 決定啦。呢件事我想再諗諗先，遲啲先決定。原來陳校長唔係雙面人，亦唔係偽君子，係個老友病指針。係啦，如果唔係啊，之前斷估都唔係咁啦。Sorry 啊，之前一口咬定話你誤會咗陳校長，而家請你飲嘢當賠罪。唔好咁講，咁查實你都冇講錯嘅，係因為陳校長佢老有事先至會咁嘅啫。你應該早啲同我講嘛，咁佢咪可以早啲知道個腦有事咯。你有冇咁勁啊？你有 X 光眼啊？你連靜脈啊都未知道喺邊度啦，你又知道人哋嘅前額葉嗰度啊有個腫瘤。嗱，我冇話我睇得到，不過如果俾我知道我腦有俾人非禮咧，就算我唔報警啊，都打到腦漿都飛埋出嚟，到時一照咪知道佢腦有事咯。喂，你哋有咩反應啊？我咁有義氣，你哋都要撐我嘛？但係咧，莊醫生到依家仲未決定由邊個做手術嘅副手喎。你好似好有興趣咁喎，不過你唔使諗啊，一定係揀最叻嗰個。你唔係想講全宇宙最勁嘅一件頭嘛？咁梗係啦，而家得2個 high trainee，咁一件頭係叻過 Philip 啊嘛。喂，佢仲要係范志岳嘅得意門生喎。但係做副手唔係講叻唔叻，係講同佢主刀夾唔夾㗎嘛。咁一件頭就實冇行啦，莊醫生不嬲都唔妥佢嘅。菲力同佢關係咁好，上次一件頭咧埋門嗰腳，主刀嗰個位啊都俾咗個菲力，睇嚟嗰個菲力真係贏面好大喎。一件頭係你老友嚟㗎，你咁都唔撐佢。分析下啫。咁你係咪撐佢啊？講佢咯，同你輸到一餐飯就咁話。嗱，聽者有份啊，表態。一件頭。誒，你多餘啦你。喂，點啊你？嚇，諗下先啦。美雪啊，咁你支持邊個啊？唔知喎，我都冇乜興趣。第一副手係邊個我唔知，不過我肯定嘅咧，第二副手實冇我份。不過咧，我肯定係魚仔啫。點解啊？就係因為呢次魚仔夠細心，先至揾到陳校長病因啫嘛。有冇聽過咩叫虎父無犬女啊？嗱，成個現成例子咪當咗喺度咯。嗱，又叻女，又細心，仲係最清楚呢個 case 嘅人添啊！其實我都係盡本分嘅咋，無論係一件頭啦，Philip，你啦，我啦，洋葱或者係美雪，我哋大家都有機會可以入手術室。你講下好，我就唔信啦。話就話揀個同佢夾嘅，其實夾唔夾咪即係同佢關係好唔好，有冇人際關係咁樣咯。行先啦。你哋慢慢食。美雪，其實頭先佢哋講啲嘢，你唔使理佢哋㗎，佢哋亂噏㗎咋。況且多得莊份人好均真嘅，佢唔會因為我係范志岳個女而俾機會我㗎。唔係啊，湯圓講得啱啊，有個名醫做阿爸係優勝好多嘅。其實我之前一路冇向大家提及，就係唔想有人誤會，以為我係特權分子。講真啦，我阿爸係邊個有乜所謂啫？我都係咁樣做嘢啫嘛。而家又冇人投訴你，又唔係部門主管，你唔使同我解釋咁多喎。美雪，雖然我哋大家識咗唔係好耐，但我覺得我同你好啱傾。我唔想因為一啲無聊嘅誤會影響大家嘅友誼。我諗你誤會啦，我同佢同事嚟嘅啫。7、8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1、2、3、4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hold 住 hold 住，埋翻少少，攞翻 centre 位先，手高少少，高啲，
係啦，望晒呢個前面睇靚唔靚先 ？Good， 非常好。好啦，今日就差唔多啦，聽日再見啦嚇，拜拜。拜拜。記住練功啊，翻去。拜拜，拜拜，爹哋媽咪。咦？翻咗嚟嘅？今日終於準時收工，翻嚟同你一齊去咯。哦，我仲以為你直接上酒樓嘅。仲指佢上酒樓啊？我驚佢散席都未到咋。今日婆婆生日啊，費事到時咧又有説話聽。咁我哋梗係一家人一齊去噶嘛。好啦好啦，換衫先啦。你都係啊，快啲沖涼換衫，唔好鬧啊！嗰啲啊，嗰啲我啊。沖涼先啊，寶貝女。過嚟過嚟，企呢邊啦，企呢邊啦。好，望鏡頭，一、二，好，爸媽，妹佢哋嚟，身體健康啊！快啦！公公，係婆婆祝你身體健康啊！嚟俾翻利是你先。多謝婆婆。多謝華寶。多謝媽。華寶啊，我祝你老遙重拍，健步如飛，少少禮物。咁有心啊！阿偉揀咗好耐嘅，你睇中唔中意啊？咦？用金箔砌成嘅喎，幾靚啊！嚇？金箔？係，好靚啊，好靚啊！阿梅。係。大家坐啦，嚇！坐。今晚都好熱鬧嗬。誒，梗係啦，正所謂啊，男做齊頭啊，女做出一。你媽媽今年啊71歲大壽啊嘛，梗係要擺多2圍高興下啦。不過可惜啊，如果請埋智樂嚟就最好啦。媽，做乜仲講呢啲嘢啫？咁係啊嘛，我呢個前女婿不嬲都好有我心嘅。咧嗰年我生日啊，就送咗呢隻玉鴨俾我，我一直都戴住唔捨得除啊。係啊，係好靚，好靚。梗係靚啦！嗰年買都要成10萬啦，而家唔止呢個價錢添啊！啊，20年前成10萬啊，咁咪不得了？咁就係啦，人哋范志我係大醫生嚟噶，送禮都講派頭噶嘛，唔通求其送幅畫就算咩？咁啊係啊，如果係我，點都唔會離婚啊！大醫生有名有利有地位，教跳舞啊揾得幾多啫？做醫生都唔係好難啫。婆婆啊，我而家咧都讀緊醫科啊，下年咧就畢業啦。到時咧我都係醫生。到時咧，你只不過係一個醫生仔，幾時等得到你先做顧問醫生啊？嗰時我怕婆婆啊都瞓喺棺材度啦。喂，你今日牛一㗎，講埋晒啲咁嘅説話做咩啊？大吉利是講咁呢啲有冇講？哎呀，你有千歲未啊？係開心食飯啊嘛！啊食飯啦，開席啦，你。開席，嚟坐啦。你哋玩時玩，可唔可以唔好咁大聲啊？我喺樓上蘭集中你啲成溫書啊！溫乜嘢一齊玩啊？係啊，咪一齊嚟玩啦！咁勤力做咩啫？唔通你真係想搏入去做手術室嘅副手啊？喂，魚仔喺度塞緊，應該輪到你喎。喂，佢還佢，我還我，我唔想同姓范嗰啲扯上任何關係。喂，唔好咁燥啦，我借個耳塞俾你啊！喺我櫃桶度啊，自己攞啊！唔該晒教練，下一招學咩啊？慢慢嚟先，講翻頭先個動作啊！你個轉移動作咧可以再做快啲，人哋一退後嘅時候你就要進攻，明唔明白？明白。我仲以為自己好勁添。慢落啦。喂，教練啊，係咪好似嗰個咁啊？佢好堅喎。哇！真係寫個服字俾你啊！你反應咁快嘅，我見你個 partner 啱啱隔開你啫，你又即刻進攻，堅！你學劍擊幾耐啊？學咗冇耐咋？咁咪咯，學3年啦。計落我係你師兄，如果咁都做唔到，我咪好瘀。我哋玩咗咁耐㗎啦，睇唔出喎。你想反應快啲咧，打多啲籃球啦，叫人喺唔同嘅角度傳波俾你，跟住唔好諗，即刻上籃，訓練眼手配合，
咁你嘅刺劍準程度都會高啲嘅。籃球你又啱，哇！真係講出嚟都唔信你係跛嘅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唔係有心嘅，我真係真心讚你勁嘅啫。我冇介意喎，雖然我行動冇普通人咁方便，不過一樣可以做到好多人都做到嘅嘢，仲可以做到好多普通人做唔到嘅嘢添。有咩咁勁係普通人做唔到㗎？花式輪椅你識唔識啊？花式輪椅你都識？喂，我可唔可以玩㗎？好少見到有健全人士玩花式輪椅嘅喎，一係我幫你問下教練 ，OK 嘅話，下個禮拜練完劍同你玩啊。下個禮拜啊？下個禮拜要將人玩獨木舟喎。獨木舟？我都想玩喎，係咪先？我識到個教練咧，佢有個學生台差唔多㗎咋，不過佢教得幾好㗎。佢咁啱下個禮拜又喺度，有興趣一齊玩啊？好啊！你好似凡運動都啱咁嘅。玩咧先係我正職，翻工寫兼職嚟啫。你好似麻麻地你份工喎。一般啦，係個上司乞人憎咗啲咯，又挑剔又奄尖，成日扮晒有要求咁，懶賴嘢，總之就煩啦佢。乜佢咁乞人憎㗎？喂，我練完劍依家翻緊嚟㗎啦。哦，好啦，唔講啦，拜拜。見你咁緊張報晒到咁，肯定係女朋友啦。我大佬嚟㗎。嚇？佢好緊張我㗎，有陣時啊，我都覺得佢緊張到咧有啲煩啊，好似你阿頭咁啊。喂，咁點同啊？你大佬啲煩咧係關心你，令你冧嘅；我上司啲煩係針對我玩我，令我想爆粗嘅。好啦，唔同你講啦，我哋下個禮拜見啦，唔係一陣又奪命遭人 call 啊！你啊，小心過馬路啊，記住綠色先過得，紅色唔過得啊！唉，你唔好扮我大佬啦！拜拜，拜拜。阿 John，陳校長嘅手術已經排到期喺下星期進行，你決定咗邊個做副手未啊？我想揾菲力做我嘅第一副手。多謝Dr. John，我翻去一定會好好温習，唔會令你失望嘅。而第二副手，一傑，你嚟幫手。Second 只係幫手做轉窿吸血嘅，向來呢啲工作都係揾 houseman 做㗎噃。我知一傑好想參與呢個手術，我梗係要俾機會佢啦。既然係手板眼見功夫，一傑，你要做個好榜樣俾其他 houseman 睇。至於其他嘅實習生，好歡迎佢哋嚟觀摩。我會好好準備。輸餐飯啫，唔使咁嘅面口嘅。一係咁啊，我豪一次，不過係 canteen 碟頭飯。哇！你咁樣講啊唔啱數啊，洋葱。話晒當初係你到啊 Dr. John 會唔會揀一件頭做副手㗎嘛？嗱，依家個結果的而且確係揀咗佢喎。最弊佢係 second，唔係 first assist 咧。喂，咁而家當係邊個贏先？喂啊，你哋有冇過分啲啊？而家一件頭俾人踩到上心口啦，你哋仲喺度掛住邊個贏？其實你嬲都冇用㗎啦，都既成事實咯。況且嗰一件頭都未發爛渣，你發脾氣都冇用㗎。咁啊，嗰個一件頭係佢㗎嘛，Kiki梗係緊張㗎。你話唔俾佢入手術室咧，我都冇咁嬲喎。但係而家做 second 喎，佢係 final year 嘅 high trainee 嚟嘅，而家俾人當做 houseman 啊！呢個係對醫生最大嘅侮辱嚟㗎。話時話，我開始覺得 Dr. John 手上嗰把唔係手術刀，咁係咩啊？九頭鍘，一襲落去死無全屍。雖然我都覺得今次唔一定要俾一件頭做第一副手，但係 Dr. John 咁做，又好似真係有啲過分。你都話係過分咧？唔通即係好似學下洋葱話齋，一件頭平時嘅態度，連 Dr. John 都睇唔過眼，所以想挫下嗰啲鋭氣。咩都好啦，總之大家以後要小心，唔好得罪九頭鍘。張醫生啊，張醫生，你係咪見心有啲唔舒服啊？使唔使我幫你做心外壓？踩踩佢，踩踩佢先啦！地方啊，做乜鬼啊你？喂，我關心下你啫。其實至關心你嗰個咧就係琪琪，你做咩唔聽人電話啫？哦，扮聽唔到添。唉，知你興㗎啦，嗱，一場兄弟。飲啖啤酒，講講火啦！啊，飲啲涼茶先啦。我真係冇嘢啊。喂，你老細病你去做 second，你都可以當冇事嘅嚇。我話你兩個有嘢係真嚇，收咗工都陪住我咁奇怪，你唔使湊仔啊？你唔使湊女啊？我要湊仔㗎。喂，我都要湊女㗎。不過見你咁大餐啊，所以諗住先入嚟安撫你咋。咪係咯，隔離婦產科個 Miss 方好難約㗎，特登為咗你而放去飛機㗎，係咪好夠兄弟先？唉，其實做咩位有乜所謂啊？最緊要救個病人㗎嘛。敷衍？乜敷衍啊？
直頭係假。我陣間咧就翻去準備個手術，你哋咁夠兄弟嘅，陪我一齊翻去啦。最多啊，我請食宵夜，我煮埋麵俾你兩個食啊！好，做兄弟嘅，就算你唔請我食宵夜咧，我都陪你陪到底㗎啦。冇錯啦，就算做兄弟嘅，就算你唔請我食宵夜，我都會撐到底㗎啦。好，夠兄弟一杯，飲杯，飲杯。翻去做足準備，做手術先。喂，一件頭，佢真係冇嘢噶嘛？你咪真係冇事啊！我喂，有咩同我講啊？一件頭，我哋一場兄弟，你知唔知？你解一樣嘢啫，朋友係咪先？唔可以講噶喎。喂，喂，阿仔啊！係啊 ，Miss Wong，我哋一齊飲嘢啦，好唔好啊？食唔食紅豆沙？而家買一送一，5色啊！咩啊？楊枝甘露，唔使理佢啦。哦，你兩條垃圾蟲啊！一人1500蚊。點啊？有冇頭痛啊？有啊。有冇覺得眼皮好重啊？有啊有啊。睇有冇重影啊？都好似有啊。你喺度做咩？問症咯。你咁叫問症？我又做錯啲乜嘢啊？小姐，麻煩你詳細啲再講一次俾我聽啊！我而家睇嘢咧，仲係好唔清楚啊！啲視力咧好似好模糊咁啊！身體有冇其他地方覺得唔舒服啊？我頭先上去廁所，但係咧覺得全身都冇力啊，個頭又好暈，仲有啲想嘔添啊！你之前有冇撞親個頭？冇啊！有冇唔小心俾人打親過？啊！我之前打泰拳啊，同人打嗰陣咧，俾人撞親過個頭㗎，我仲暈過添㗎，唔知關唔關事咧？幫佢照 CT。好啊。嚇！醫生，好嚴重啊！我懷疑你腦入邊有積水，引致腦內壓增加，所以有你剛才講嘅症狀出現。咁點算啊？如果證實係真嘅，我哋會安排你做手術，插入導管，將脊髓液引入身體其他部分。不過唔使擔心嘅，目前最緊要嘅係檢查清楚。你頭先話問症，咁你知唔知病人之前打泰拳撞親個頭？病人都冇講。係佢冇講啊，定你冇問啊？如果你用心同病人溝通嘅，你點會唔知啊？我而家問你，修正有咩程序？問病歷，做檢查，定出診斷，然後開 management plan，睇下用咩治療嘅方案。你連最基本點樣修正嘅第一步都做唔好，講咩 management plan？你千祈唔好同人講讀咗5年咩？安排病人照 CT。好啊。自己做唔到阿攝揾我出嚟。啊！點解我次次按 call 都咁旺場㗎？又收整，又抽廢水，又抽粗水，插 trash string 都2次啊！搞到我今晚第一次飲汽水。唉，嘆翻夠半先。好忙啊，飲緊汽水啊，陣間先響啦。鹽水 step。係。打多支底。係。冇反應。仲企喺度。我接啊。再打多支。
張醫生，呢支已經係第3支，都係冇反應。唔使猜啦，大家盡咗力。佢屋企人呢？佢一直住喺老人院，我哋仲未聯絡到佢啲仔女。嘗試下再 call 佢哋。係。準備出嚟。啊！而家先嚟壞啊嘛！着未啊？你做咩？削人咯！跟我出嚟！你頭先做咩？削人咯！削人？我淨係見到你揾死者出氣啫，你有冇尊重過死者啊？成間醫院每個醫生都辛苦㗎啦，得你辛苦咩？捱唔住就唔好做。我話俾你知，我未見過一個 houseman 好似你咁不知所謂。你自己做唔到 first assist， 揾我出氣啫嘛。你自己做錯嘢，就話人哋有問題。你當初點會入到醫科㗎？我話俾你知，如果你想揾份工，人人當你神功敗咗，唔該你轉行。我冇咁諗過。你再用啲咁嘅態度嚟實習，就算唔係我寫你張 application， 我都有辦法令你畢唔到業。你根本由第一日開始睇我唔順眼，而家係部機有問題，唔係我有問題啊！我做得好啲，你又唔見你讚。你做得好，其他 houseman 上晒手啦，你咧？我俾多次機會你，2個星期之後，我喺病房隨便揾個病人向你抽書，你要俾個滿意嘅 presentation 俾我。你知唔知成個 ward 有幾多病人啊？病房入邊每一個都係你嘅病人，你有責任知道晒佢哋嘅病歷，做唔掂你就冇資格做醫生。好啊，你想抽爆我嘛？我唔會衰俾你睇。仲有2個星期之內練習好縫傷口，學識耍電套拳，摸到病人身上嘅腫瘤。呢啲係我哋1年實習時間要學嘅嘢嚟㗎。你俾2個星期我，呢啲嘢讀 U 嘅時候讀過晒啦。我當你識㗎喎，入嚟醫院實習只係俾機會你實踐啫。我唔想再嘥你嘅時間，更加唔想嘥我嘅時間。早啲知自己唔掂咯，咪早啲走啦。對你、對我、對病人都係好事。你憑咩話唔適合啊？我唔會俾你帶到㗎。2個星期啊嘛，你睇住。喂，做咩啫？唔需要見你咁勞嘈嘅喎。個衰仔會考8A 㗎，根本就醒目仔，係做嘢唔上心啫嘛。佢唔上心，你咪由得佢咯。你咁上心做咩先？嗱，俾我咧，我就會當佢透明㗎啦。嗱，過多半年就拚走佢，到時咪冇眼屎乾淨盲咯。佢再係咁嘅表現啊，我一定唔會俾佢 pass 㗎。你留佢喺呢度冇着數㗎喎。1年之後佢畢唔到業，佢要翻嚟留多半年，到時你又要對多佢半年。邊有人咁傻仔㗎？半年咪半年咯，半年之後佢再唔掂，我留佢多半年。喂，咪住先，1年之後你自己都畢業啦，你咪話過要去你個師傅診所度嘅咩？你放心，我唔會好似佢咁不負責任嘅，最多咪留多半年先出去。大醫生啊，大醫生，邊有人連自己個前途同埋個前途都唔理㗎？就係為咗呢條僆仔？我走咗之後啊，病房嘅病人就指意晒佢哋啊，佢哋咁樣做嘢法，我點放心將啲病人交低俾佢哋啊？仲有啊！啲先嚟有幾多對手幾多對眼啊？邊睇到咁多？原來講到尾咧，我哋大醫生都係唔捨得呢度啲病人啫。咁其實你要選擇留喺度嘅，咁當初你做咩要應承你師傅得㗎？我知你為咗供你個細佬去外國讀書，所以你就勉強咗你自己啊嘛，係咪？我只係覺得咧，你唔好成日顧住你細佬先得㗎，好似前世欠咗佢咁樣。
講多咗。啊，早餐我嘅。你啊，幫我洗翻乾淨條褲佢啊！有乾洗布啊，自己可以洗啊。佢要我喺2個禮拜之內完成呢3件不可能嘅任務啊！哇！你唔係咁大鑊啊！喂，我邊骨科比較多聯針喎，你過嚟我嗰邊，我叫阿 Ben 幫你啊。咦，我嗰度泌尿科就冇乜機會聯針啦，但係你有冇興趣一齊落嚟揾啲嘢摸下？嗱，你想學摸腫瘤嘅話，我內科嗰邊大把腫瘤俾你摸。而家唔係過唔過到關嘅問題啊，係佢擺明針對我。就算俾我做到啊，佢都唔會俾我 pass 㗎。咁講句公道説話，你嗰啲奶鑊嘢啊、太 Q 嘢啊，傳到我哋泌尿科都聽到啦。你唔信，你問吹水啊！嗱，一場死黨，無論點我都撐你嘅。嚇！我真係唔明你喎，同你一齊由小學讀到中學，中學到大學，成績鬼咁好，但係你一入嚟做 houseman 就咁差嘅，點解？吓？乜你當初係跟佢先揀讀醫啊？誒，絕對唔係，係佢跟我至啱。當初佢攞8科 A 啊，仲走嚟問我話揀咩科好，咁我咪叫佢跟我讀醫咯。喂，楊聰，你成績咁好嘅咩？我真係讀得書嗰啲人咧，冇人睇嘅。咁即係一件頭冇講錯到啦，你係做嘢唔上心咯。哦，咁即係你企喺佢嗰邊啦。分手，我我添。但係唔係楊聰，你咁樣同個 senior 鬥咧，你自己唔着數嘅咋？怕咩啫？我第時又冇諗住揀神經外科，實習期完咗啊，拜拜啦！仲有佢好勁咩？入到手術室啊，咪又係幫手轉窿。説乜嘢啫？講真話啫嘛，hair train 你好巴閉咩？咪同我哋 houseman 一樣，入到手術室咪轉下窿啊，吸下血咁。咁得閒冇嘢做，温下書好過啦。温緊啦！幫我攞罐汽水啊，唔該。喂，唔該晒。原來我侄仔好想考陳校長間學校。我阿嫂係咁掠我，叫我同陳校長講聲喎。係咩？不過得咗你開到聲，陳校長應該唔會 say no 嘅啫。我話最怕呢啲拉關係㗎啦，自己有料嘅實會收你㗎喎，冇料嘅邊個撐腰都冇用。絕對同意。點啊？琴晚有冇緊張到瞓唔着啊？少少咁啦，不過點及得一件頭啊？佢係要負責轉窿、吸血呢啲嘢，我哋做 houseman 嘅時候做唔少啦。我嘅駕輕就熟啦。陳志達，我係今日同你做手術嘅醫生莊博文。喺你腦入面前額葉嘅位置有一個良性硬膜瘤，陣間會同你開刀切除咗佢，你明唔明白？唔該晒你，莊醫生。而家同你全身麻醉。開埋眼，知唔到？走燈，埋咪。呢個係良性瘤，用超聲波震碎腫瘤，然後吸走佢，咁樣對正常嘅腦細胞係影響最細。Sono，塞嘅。
收 sono。Toma force。莊醫生咧，佢真係好勁。你睇佢做手術，一啲都唔緊張。Bipolar。莊醫生，有個急症送咗入嚟，係嚴重腦創傷啊！我呢邊手術未做完，多可唔可以應付到？ Doctor Lo 仲做緊另一個手術啊！ OK， 我即刻落嚟。Philip， 幫佢止血 ，hold 住個病人，等我翻嚟止 code。知道。咩情況？傷者被鐵枝插咗個頭，送院嘅時候已經昏迷，照咗 CT， 等緊報告。俾個電筒。病人對唔大量出血啊！邊度流血？太多血啦，睇唔清楚。病人 BB 跌緊啦，馬上幫病人輸血。點解會咁嘅？你跟住會點做？不如等我 take over。Philip， 換位。換兩支粗塞㗎，失常教到最大。莊醫生，個 CT report 出咗啦。 原來病人仲有個動脈血管瘤，但係之前做檢查嘅時候都唔見嘅喎。呢種瘤 CT 同埋磁力共振都照唔到㗎，一定要照血管鏡先可以照到。仲有幾多包血啊？已經係最後一包。即刻通知 Doctor John，睇下幾時上得翻嚟，俾人捱唔到幾耐㗎啦。莊醫生，有個腦創傷嘅傷者送咗入嚟。誒，莊醫生，手術室嘅蔣醫生揾你。講啊 ，hold 住個病人，我盡快上嚟。 BB 跌緊，脈搏越嚟越快啊！病人血壓咁唔穩定，再咁出血會失血過多而死嘅。喺上游夾住佢幫佢止血先。莊醫生就嚟上嚟㗎咯喎，等多陣啊！病人唔等得啦，但冇莊醫生嘅吩咐，我哋唔可以亂嚟㗎，人命攸關啊！我哋未做過啲手術㗎喎。攞個手提電話入嚟，影住個腫瘤，打俾林爺，佢喺電話度教我點做。林爺今朝去咗新加坡開會喎。打電話俾范志豪醫生。 莊醫生就嚟上嚟噶咯喎，有咩事我一個人負責，call 多老班佢上嚟。師傅，手術途中突然之間發現個病人仲有個動脈血管瘤 ，BP 一直跌緊，要馬上幫佢切除。你可唔可以教我點做？我明，你照住我説話去做。 叫做 aneurysm clipping， 護士落 clips。上一隻 temporary， 一隻 permanent。temporary clip， 用 temporary clip 夾住血管上游，之後要永久植入 permanent clip 喺血管瘤位置，令佢唔再出血。 temporary clip 落咗，姑娘開始計時。俾你哋嘅指示好清晰，叫你哋 hold 住等我翻嚟。點解你唔等就自把自為幫病人做手術？當時情況危急，
唔馬上處理病人會死。 No excuse， 冇 AC 在場，你根本唔應該做手術。我只係以病人嘅利益衡量。你咁樣係用病人嘅性命做賭注。你只係一個 higher trainee， 連專科嘅資格都未有，亦都未做過動脈瘤嘅切除。你話我聽，你憑乜嘢有把握？今次嘅手術比預期時間長，病人要冒嘅風險多咗幾多？你知唔知？今次病人冇事，完全係因為你好彩。如果唔係，醫院要為你嘅好勝負責任。對唔住。仲有，你同范志岳醫生私底下交情有幾好都好，你都唔應該跨過我，而直接揾外邊嘅醫生幫手。呢種情況我唔希望再出現，知唔知道？知道。陳校長，做完手術覺得點啊？個頭就係覺得有少少暈暈頓頓咁。麻醉又未散啫，你休息下，夜啲再睇。唔該晒。呢件樓有個同事暈低咗，你快啲過嚟睇睇佢啊！你睇下先。恭喜晒！嗱，係咪咧？我都話佢咧實上當㗎啦。 Surprise！ 嗱，唔好望住我，呢一啲咧係琪琪嘅心意嚟嘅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其實咧個個都知道你手術成功，又由第二副手錶做主刀，所以想同你慶祝咋。快啲食蛋糕先啦！嚟！哇！如果有人對我咁啊，實冧死啦！你有一件頭咁叻咩？個手術啊，危險性好高㗎。一件頭咧，直頭咧就係將個病人由鬼門關拉翻出嚟。做好手術係醫生嘅本分。做醫生梗係要做好本分啦，只不過我哋想揾個藉口同你慶祝啫嘛。係咯，一件頭，其實琪琪咧叫我做場戲，俾個驚喜你啊，冇咁掃興啦。我真係好希望你能夠收咗呢份心意。咁就唔好嘥人啲心意啦，切蛋糕啊！使唔使咁屙過啊？叫你切蛋糕啫，又唔係切腫瘤。你咪唔想切住，想食啖先啊！嚟啊，食啖先啦，快啲！玩夠未啊？有啲人唔可以講少㗎。你兩個護士嚟㗎，呃我，話有人暈咗，我唔覺得 surprise 啊，我覺得 stupid 啊。Sorry 啊，我本來咧係諗住。喂，一件頭，你唔係啊嘛？人哋好心同你慶祝啫，你唔使咁過分去鬧人啊！救人係醫生嘅本分，我唔覺得有啲咩值得慶祝。情人們一呼一吸，相愛到底，結局或同樣，仍然能拖緊彼此，就絕地說想。如能重修好一生，不要再想，在一刻人便缺氧，明知可一起，不要再錄唱。情人們一呼一吸，相愛到底，結局或同樣，仍想將你我這麼演得更理想。如能重修好一生，不要再想，在一刻誰亦要退下場。多得你在場，多得我在場，天空也在場。